大家好，又到咗我哋一句話應用嘅時間啦。咁我係主持 Tony， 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嘉賓主持發哥哥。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係香港內地經貿協會會長黃炳鳳黃會長嘅黃會長你好，你好，大家好。會長今日會長好，會長咧又係我樹仁大學嘅師兄，咁我就會嗌佢師兄嘅，係啦嚇。係。咁首先我哋將嗰個時間咧交俾師兄，咁師兄就會帶嚟今日我哋嘅主題嘅，麻煩師兄。係啊，阿師弟就問我有啲乜嘢人生座右銘可以講下嘅，咁咧咁我就揀咗一個，就係我經常引用嘅，就係以前讀書嘅時候，成日都會用呢句説話，就叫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呢句説話咧，其實喺嗰個年代人都知㗎啦。但係其實咧，我就希望大家咧認真留意下呢句説話咧，其實咧可以係一個人生嘅密碼嚟嘅。因為咧你順住嚟讀嘅時候咧，就係嗰陣時講我哋做每一件事考試嘅結果。但係你調翻轉嚟實踐嘅時候咧，就係其實我哋人生密碼嚟嘅。因為咧一命二運三風水呢啲好似係啲玄學嘅嘢，其實嚟講咧，佢又含有一啲做人嘅一啲好重要嘅概念同原則喺度嘅。四積陰德五讀書，咁呢個好似係人類嘅行為啦，即係我哋平時嘅行為啦。但係如果咧我哋要改變自己嘅命運咧，就應該調翻轉嚟去實踐喎。首先咧就係講緊讀書啦，即係我哋學習啦，終身學習、持續學習啦。另外咧就係呢個我哋要讀書讀得好，仲要咧積陰德。積陰德咧其實嘅意思即係話咧係要喺自己嘅行為上邊咧廣結善緣啦，係咪一步一腳印咁做多一啲好嘅成果去累積啦。咁另外咧就係話講緊呢個風水啦。風水咧當然大家知道風水就係講擺位啦，就係點樣將自己嘅位置定得好，點樣將身邊嘅人同物擺好個位置，同埋將自己擺好位置，呢個都好重要嘅。前面嗰呢幾樣嘢咧，就會引起到後邊咧，你點樣配合而家嘅大局？我哋叫運就而家嘅大局、大勢同埋趨勢，掌握呢個大局、呢個趨勢，你就可以掌握到自己嘅位置喺邊度，做好佢，咁你從而改變到命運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可以仔細咁留意下呢個人生密碼。明白，非常好。我都好認同黃會長嘅講法。係好認同嘅話，嗰個發哥哥你都講少少啦，係啦。咁呢句説話有咩睇法？係啊，其實蔡總理都係喎，呢個説話又有咩睇法咧？你應該呢方面好有得着嘅喎。咁喺呢方面我有咩睇法咧？我有兩個睇法嘅，係啦嚇。咁第一個咧就係好似師兄咁樣講啦，係啦嚇。咁就個人嘅努力就好緊要嘅，呢個我覺得係相當認同嘅。咁呢個咧先可以改變命運，係啦嚇。咁呢個就第一係啦嚇。咁第二就係話咧，咁就今日嗰個節目咧就唔講嗰個點樣努力啦，因為呢個話題好長啦。我哋講少講風水啦，好唔好啊？係啦。咁風水裏邊咧，一個就擺設轉頭可以講啦。我另外一個諗到一樣嘢嘅，係啦，諗到乜嘢咧？咁諗到咧就係話咧，娶一個好老婆就黃三代。咁我覺得呢個係咪都係風水一部分咧？係。頭先我講咗啦，風水嘅意思就係講佈局，係嘛？將人同事，同埋你可以控制，可以攞到個資源，係點樣去擺位？咁當然啦，你娶個老婆見到個家庭都好重要嘅一個佈局嚟㗎嘛，係嘛？咁揾老婆，所以以前啲人話呢個娶老婆，然後跟住咧聽老婆話會發達啊嘛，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點樣你處理呢個擺位點樣處理人嘅擺位啦？德哥，呢度點樣處理人嘅擺位或者辦公室嘅擺位，以至於就話娶個好老婆會黃三代。德哥認唔認同？認同啊！我絕對認同。其實就係好簡單，即係唔複雜嘅。其實自細到大，一出世點會識行啊？點會識叫啊？都係學翻嚟嘅。其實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都係喺個過程度學習，而係喺呢個過程入邊，永遠都背住呢5句。一路學就呢5句擺個心度做，咁你自然就得到呢啲嘢翻嚟噶。如果你只係憑個口號講，一日去揼一樣嘢，反而未必成功。但係呢個組合一齊去做咧，就一定成功。我覺得你就永遠背住呢句説話，每行一步一腳印，而一個時間1分鐘都係記住，係咁做。你一生人就係得到呢5個密碼。頭先黃會長講，同意嘅嚇。咁就譬如話咧，辦公室嘅擺位咧，師兄。有冇啲即係叫做比較叫做通用嘅一啲建議俾到我哋嘅讀者嘅？其實咧，有啲風水大師咧，有時接觸嘅時候傾開偈咧，都話每一個人佢自己嘅嗰個格局要同風水嘅擺位配合嘅我哋成日講咧，有啲人話，喂，你承唔承擔起一個大事業啊？你係咪有咁嘅格局去承擔做一件大事啊？咁所以咧，擺位嘅時候亦都要因人而異，你要根據自己嘅條件係嘛？所以咧，我認為咧
我好不嬲都好信奉呢個道家嘅講法，就要崇尚自然，所以一定要自己覺得舒服，係嘛？無論擺任何位，唔係話人哋講完就算。你如果自己成日心裏邊唔舒服嘅，咁你個擺位就當然會影響到你嘅心情啊，係嘛？所以覺得呢樣嘢咧，睇人自己嗰個感覺係好緊要嘅。咁當然啦，有啲好重要嘅嘢，好重要嘅一啲風水元素，係嘛？因為我唔係風水大師啦，但係我覺得都係擺嘅時候，會唔會喺日常生活嘅時候影響你嘅決策啊？甚至你覺得好唔舒服，影響你嗰個思考啊？咁呢啲都係風水裏邊嘅學問嚟嘅。係冇錯。我同意嘅咧，最終係啊。咁就譬如話，我哋今日咧呢個拍攝嘅現場啦，咁都有啲綠色嘅植物喺度。係啊，好靚啊！係啦，咁我哋都覺得咧擺啲綠色嘅植物喺度咧會舒服啲嘅。係啊，係啦。咁另外咧一樣嘢，我覺得係即係可以分享下嘅就係話咧如果我個人嚟講咧，我相對咧就中意啲嘢整整齊齊嘅。咁我就好似大概聽過咁樣一句説話，就係話咧啲嘢你一雜亂咧，其實就風水唔會入門，大概咁嘅意思，係唔係咧？係啦。嗱，整整齊齊，當然一般人會覺得舒服啲啦。但係調翻轉咧，亂都係局嚟嘅喎。有啲人咧，佢咧習慣咗自己擺放嘅嘢同人哋唔同嘅喎。所以咧係佢自己先揾到嘅喎。咁所以你擺正啲位咧，佢又可能又唔中意嘅喎。咁所以就係因應頭先我講嘅説話啦。每個人都唔同嘅，佢自己本身有自己嘅佈局。如果你擺亂咗佢嘅佈局咧，可能佢自己覺得唔舒服㗎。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微妙嘅學問嚟嘅。發哥咧，你個辦公室個擺位係點樣樣咧？我咧就其實就崇尚宗教信仰啦。咁我又唔係導人迷信嘅。其實每個宗教佢都有一個目的，有一個宗旨。咁我覺得咧，你如果係一個有信仰宗教嘅人咧，係好順暢自然。頭先阿黃長講啦，咁正所謂順暢自然就係你覺得舒服，係嘛？應該有光線嘅地方，你應該要光，你就唔好去黑，係嘛？咁明嗰度係陽光嘅，你即係個陽光係曬到去你間屋嘅，你應該要俾陽光有一段時間嘅滲透，唔可以成間屋黑。咁呢個就係順暢自然啦，因為屋入邊有出邊又好，都係有光同暗嘅分別，就係日頭與夜晚，咁就順暢自然。咁其實間屋你都自然嘅，所以你個太陽要曬你嘅，但係你一定要有啲時間俾佢真係佢係曬到你屋企嘅。我就係咁樣睇法。所以啲宗教信仰就每個宗教都有佢順暢自然嘅方法。譬如回教啊，咁佢日就拜我哋嘅太陽啊，係嘛？去到邊度就拜緊邊部朝拜，咁又係一個信仰嚟嘅。咁我覺得信仰去主導咗呢個嘅自然嘅環境咧，就人必須要配合。我覺得咁係好成功。發哥頭先講得好啱啦，因為我哋講緊呢個風水咧，如果喺用玄學角度嚟講咧，係有陰陽五行冇錯嘅配合噶嘛。點為之陰，點為之陽，冇錯係嘛？金木水火土點樣配合？冇錯。嗰樣嘢每樣嘢嘅寓意唔同啊嘛。係。咁其實呢啲嘢咧，要套用喺人生。喺做生意，喺佢自己日常處事嘅時候，冇錯。咩叫陰，咩叫陽咧？冇錯，係嘛？有一件事，點樣係用嗰個相應嘅方法嚟行事咧？啱。咁啊，所以我哋都有句説話叫文武之道，係咪？冇錯。都係要一樣嘅。咁啊，呢個就係頭先你講嗰個類似嘅道理。係啦。我都有，我覺得都有同感嘅，係啦，即係承接翻嗰個師兄。係啊，阿黃會長啊。係啦，咁我哋發哥講嘅係啦，咁我都諗到一句説話嘅，就所以君子坦蕩蕩。係啦，喺人生嘅路上咧，咁啊，即係多啲陽光，即係做人就陽光啲，開朗啲，係啦嚇。君子坦蕩蕩，我覺得呢個條路咧會係陽光大路。係啦，係咪咁樣咧？係啊，因為頭先我講一命個命。表面上睇就每個人嗰個條件先天優勢唔同，係嘛？實際上嚟講，你喺後邊嗰4個元素，學習啊、積陰德啊，同埋擺自己嘅定位啊，冇錯，同埋你睇時間時勢咧，可以改變到你自己嘅條件。即係先天嘅條件，因為後天嘅行為而改變到，冇錯，所以就改變咗命運。運咧就為你喺有啲唔同嘅時勢嚟講，你做嘅嘢可能同嗰個而家趨勢相反嘅。咁你順唔到佢嘅時候，你梗係受一啲困難啦。冇錯。但係點知咧？你堅持到某啲嘢，到咗個運勢一轉嘅時候，你可能就喺正嗰個最好嘅位置喎。冇錯。咁擺位當然你係平時要做嘅功夫啦。啱。所以呢個係即係互相係有關聯嘅嘢。冇錯。所以我哋一定要點解話個人生密碼就係話你順住咁嚟睇，產生一個結果。係。你調轉嚟實踐，就係改變嗰個結果。冇錯，啱，蔡總。同意。同意師兄又同意發哥高嘅，係啦。人咧即係要改變命運，就係要勤力，就要讀書。平時用得比較多嘅就係擺位，方方面面嘅擺位，識走位，盡量行多啲大路，你條路就會直啲。係啦，我大方向都要嘅。係啦，因為我哋都有講大小周天啊嘛。大周天就係成個大局。百年未遇嘅大變局。又跟住有好多小周天，每個地方每個人
喺佢嗰個自己嗰個氣場喺自己嘅範圍裏邊發揮。係。咁所以點樣會因應呢個變化咧？咁呢個就係我哋中國人成日講易經嗰個變化，點樣面對個變化嗰個哲學。冇錯。阿蔡總你讀過易經未啊？有嘅，有嘅，係啦，我讀過易經，咁同埋咧易經實際上好多解釋嘅，咁我自己咧就睇嘅係嗰個有一個叫做錢鍾書，係啦，錢鍾書長輩，係啦，咁佢對易經咧有啲睇法嘅，咁我都相當重視佢嗰個版本嘅對易經嘅有啲。簡單啲講講佢個版本係點咧？你即係你個得出嚟嘅感覺係點咧？蔡總有咩真言咧？4個字俾你講。發哥你真係考我咁咧我印象深刻嘅。係啦，你一定有嘅。咁嗰個叫做係依家十字而家南起嘅咧，就錢鍾書咧，佢大概咁樣講，實際上易經裏邊嘅一亦有亦不亦亦係啦，冇錯。咁大方向就係話咧，要7年會變通啦。好嘢，我簡單講就係咁啦。好嘢，蔡總好嘢，掌聲有，掌聲有。我會咁樣回應阿發哥啊。係。變中求變。係啦，冇錯。以不變應萬變。係對哇。點樣掌握呢個變呢個字咧？係。就係無論香港作為我哋一個大局，係嘛世界大局，啱，同埋個人點樣喺中間尋找自己嘅定位。啱，明白，非常好。有，非常好啊，非常好。好嘅。發哥哥，咁我不如咧就進入下一個環節。係啦，冇錯。仲有一個遊戲環節。啱。咁今日咧同黃會長係啦，咁講嘅咧就係即係會有一個真心話大冒險。係啦。有線版。冇錯。咁即係快問快答。係啦。咁就我嚟問大概10條左右嘅問題啦。發哥哥係我嚟問。你嚟問啦，係啊。咁就主要就係師兄同發哥哥答下。蔡會長蔡總你啲答啊。好嘅。你答得非常好啊。冇問題嚇。咁第一條問題嚇。最崇拜邊個？我最崇拜係歷史上我哋嘅老子，佢個《道德經》，佢嗰個道家思想。我同阿黃長一樣，我都係姓李嘅，我個祖宗就係道子、道祖、李耳，所以我都好崇拜嘅。宗旨都幾好，係啦，因為佢哋一脈相傳，係啦嚇。咁宗旨我都覺得佢老子，老子，係啦，係啦。咁下一個問題嚇。我哋就嗰個叫做，因為頭先咧有講到嗰啲叫做係即係娶到一個好老婆係點樣風水嘅，都係講少少叫做兩性關係啦。嗰個師兄請講出初戀嘅名字。我老婆啦，名就唔講啦。佢就係我嘅初戀，亦都係我太太啦。依家有冇咩説話要同太太講嘅？梗係我愛你啦。蔡總蔡總咩啊？你嘅初戀係邊個？蔡總我太太嚟嘅，係啦，咁就另外有人嘅，我唔講出佢係啦。好啦，發哥哥，我初戀有，咪我現任嘅老婆咯。哇，又有咗。好，下一個問題嚇。係如果有個靚女溝你，即係溝會長或者發哥哥，你會點樣回應？我係好有禮貌咁拒絕佢啦，因為依家太太喺度睇過嗰個，唔係㗎，我太太唔喺度睇，我都係咁話㗎嚇。係，我就好清楚想問咩叫溝咧？即係呢個字咧，就好難去講嘅。係邊個講出嚟咧？係佢想溝我，係邊個講出嚟咧？或者我想溝佢，又係邊個講出嚟咧？咁仔細啊！係啊，即係呢個溝字好重要。即係我覺得咧，男女朋友咧係應該大家互相交往，係啦，就未去到溝字。但係如果你講個溝字嘅意思係咪即係話我喜歡佢，佢喜歡我咧？如果係嘅，咁我梗係拒絕啦，因為我結咗婚嘅人啊嘛。就係咁啊，蔡總。好明顯係有經驗嘅，有經驗嘅咩叫經驗啊？一般嘅經驗嚟嘅。好，下一個問題啊。即係我就唔使答嘅。好，師兄，係有冇咩溝女秘技可以分享下？係啦，後生嘅時候啦，係啦。係啦，後生嘅時候。我最明顯一個例子都係我追我老婆嘅啫。係。咁咧就係誠意打動，呢個最緊要。譬如咧譬如咧。咪就係即係話用最誠意嘅方式去打動佢，同我拍拖，係咪？係咁啊，呢個至於誠意嘅含義咧，咁啊因人而異啦，係咪？點樣發揮就明白。發哥係你講溝女嘅分享係嘛？係溝女嘅秘笈，其實每個人都有喎，呢啲唔好公開啊。好，我哋繼續。蔡總你咧？咁呢個我就有諗過嘅。係你諗過係啊？咁就以前咧，我同我太太咧就係即係佢未成為我太太之前咧，就分隔兩地嘅，係啦。咁佢有段時間就住喺深圳嘅，係啦，佢喺深圳做生意。咁我星期六日就會翻深圳嘅，咁我每次翻去咧都會喺屋企附近買一朵
嗰個玫瑰花。哦，好浪漫喎。係啦，平人證。幾好喎。咁啊，因為平日買平人證嘅，情人節咧我就買咧貴啲嘅，係啦嚇，我哋送其他嘢。咁咧我太太就覺得你呢個人好有心，係啦，我咁樣。哦，哇！呢個真係溝女秘笈喎，好嘢嘅，好嘢溝女秘笈啊！大家聽眾要聽下啦，要學習啦。下一個問題嚇，就嗰個叫做有冇乜嘢係但願一早學識嘅人生教訓？但願一早學識嘅人生教訓啊，就係要講嘢前要三思啦，講錯説話好難收得翻啊。所以咧呢個如果早啲認識嘅時候，咪早啲講少啲錯嘅説話咯。對人對事都一樣。係，阿哥係。我覺得教訓就係跌倒要再起咯。即係頭先證明開波嘅時候就講就係話我哋一命二運三風水等等係嘛？咁其實就係喺呢個5個嘅階段入邊，5樣嘢入邊其實有波波動動、起起跌跌。係，只要識諗住跌得起得，咁你呢5個嘅道理都喺度㗎啦。係啦，即係跌倒就要起翻，係啦，冇錯。係啦，咁不斷向前。冇錯，對。係咪蔡總咧？你人生經驗咁豐富，你呢句説話太好啦，我就係用咗你。多謝喎。係。好，再下一條嚇。你心目中完美的一天嚇。可以自然醒啦，跟住乜都唔使做啦，最完美啦。我最完美一天咧，就係其實咧嗰天就我覺得陽光燦爛嘅氣候係最開心嘅一天。咁我補充少少嘅，喺網上咧有句説話叫做佢係用普通話講嘅，睡覺睡到自然醒，數錢數到手抽筋。係啦，非常呢個都係覺得係，我覺得仲啱㗎，啱。咁就再下一條問題，我哋問少少職場類嘅，係啦，俾啲即係都係俾啲即係叫做即係睇下有冇啲啟發俾啲後生仔，俾我哋啲讀者啦。係啊，啱。係好。咁下一條問題，最中意拍檔嘅辦公室同事嚇。當然對我嚟講就係老細啦，打工嘅話就係嘛，嗰個老細根據佢嘅意思可以發揮得好嘅，你咪升遷有望咯。當然。我就其實最喜歡我公司嘅同事咧，就係我秘書啦。係啦，我係最喜歡係我最好嘅拍檔啦。係，我要乜有乜啦，係咁簡單。係啊，咁我哋都係打工仔，所以我就認同會長嘅。我就想補充一句，係，因為咧我成日提醒啲打工仔，係你要了解老細諗乜嘢，你自己平時做嘢係用邊個角度去諗嘢，就決定咗你個高度。如果你下下都係話即係用自己角度去諗嘢嘅，咁你又唔係從老細角度或者其他同事嘅角度咧，你永遠都係停留喺度。所以你人望高處，一定要識得去諗下人哋嘅諗嘅方法，咁你先可以擺高自己嘅位置。啱啊，企得高啲去睇事情。冇錯，蔡總我都有，我想補充一點，啱聽完話會長其實呢個秘書咧都好犀利㗎，幫我擦鞋擦我老闆㗎嘛。我咧即係我話俾你聽，最好嘅部門就係秘書，因為佢接觸嘅就係老闆。同意。係啦，就係我想補充呢句啫。係啦。好，再下一個問題嚇，最唔中意嘅辦公室同事係。通常喺辦公室裏邊最唔中意嗰個都係財務啦。你報銷嘅時候問長問短。係，我就都一樣，都係會計財務。係話我哋嘅會計財務部睇住啦，我係其中一條你哋留意下。大老闆中意你嘛？唔怕啊，唔怕，放心。下一條問題係你認為乜嘢係重要嘅領導才能？做領袖總要有凝聚力，有說服力，先可以將大家咧團結埋一齊做一件事。我覺得最有領導能力呢方面就一定係蔡總㗎啦，你要講講啦。我就係一個小中層嘅，即係咁我覺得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抵攬咯，係啦，有啲嘢你要爬前底咯。其實頭先呢個問題就係話最重要嘅領導能力就係叫做咩啊？抵攬係嘛？係。其實抵攬都有收入啦，一樣㗎嘛。不過做多咗係啦，做多咗，我覺得係做多咗。同抵諗係差唔多，即係我嘅意思都係做多咗，行多一步。即係其實你唔需要做，其實你唔需要開 OT， 你開 OT 只會為你自己好，未必為到公司好。但係你有 OT 就係證明你肯做，側邊嘅人會睇到，自己個心都係向上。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抵諗同埋呢個叫做咩啊？頭先我講翻就唔記得咗啦。係啦，做多啲，係做多啲就係咁啦。係啦。下一條問題嚇。你有乜嘢係即係印象深刻嘅黑 lesson，即係一啲難題啊嚇，可以分享嘅嚇？最難嘅而家咧就係喺現今社會要約人一齊開個會啊，個個啲時間都唔夾，咁咧要諗盡辦法嚟夾時間。我覺得呢個都係經常嘅難題嚟嘅。係，阿蔡總你咧？你嘅難題咧？係有乜嘢追求？係啊，
我係覺得即係作為一個中層啦，我覺得就係叫做即係點樣去平衡上邊同下邊係啦，咁嗰個即係叫上邊嘅要求同埋下邊嘅難處，咁我覺得咧呢個就即係要平衡咯，即係做我夾心低層呢個工作咯，我就其實覺得咧喺呢個生活嘅水平就係講 balance 啦，即係其實每件事你講 balance 又可能係一個廢話，係嘛？講有就變冇，冇就變有，係咪有嗰個廢話？你講到唔係廢話，就一定係有個立場咯。我覺得就係喺某一件事係要平衡之餘，但係都要有一個立場。呢個就我嘅睇法，覺得呢個就係一個比較 balance 嘅嘢咯。明白嚇。最後一條問題嚇，你對追求嗰個 work-life balance 嚇，即係工作生活嘅嗰個平衡有咩建議咧？其實咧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咧呢個命題咧係好有趣嘅，係因為咧有啲人好中意做嘢，有啲人唔做嘢唔得。香港人嘅香港精神就係要翻工，打大風都要翻工，係咪？咁咧唔翻工好唔自在。但係咧，你話佢成日好多朋友退咗休之後無所事事，佢又好辛苦。所以我覺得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咧呢個命題咧，其實真係因人而異。有啲人好中意做嘢嘅時候咧，佢覺得佢做緊嘅嘢咧就好開心嘅。咁其實佢已經 balance 咗啦。係有啲人佢日日對住啲嘢唔開心嘅，佢就無論佢放咗工咧，佢都係唔開心嘅。所以我覺得咧應該要調整一個自己嘅心態。咁呢個係內心嘅 balance 係最重要嘅。我就自己覺得咧，就係其實個 balance 就係減壓，係啦。我覺得工作有壓力，生活有壓力，乜嘢都有壓力，但係點樣 balance 釋放你嘅壓力？咁就我就做下運動啦，游下水啦，咁啊，即係自己有諗辦法去降壓，睇下戲啦，咁樣降咗壓之後，你又嚟過重新再可以面對，就可以同個工作去平衡咯。咁啊，蔡總你咧？係啦，冇錯。你咧？大方向我同發哥都差唔多嘅，咁就我就喺疫情期間咧，我就即係叫做嘗試喺呢方面咧就做得好少少，就係我就去咗香港最大門派就工聯會學咗太極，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就即係之後咧我就用得比較多嘅時間咧去喺運動方面係啦，咁啊係啦，用運動係啦，冇錯。咁所以就從一點咧就同發哥係差唔多接近嘅，係啦。咁就非常好，係啦。咁啊，今日嘅問題大概係咁多啦。冇錯，係。咁我哋就唔講呢啲其他，即係叫做高少少嘅問題啦。冇錯。今日就平易近人啲。好。咁今日就多謝黃會長，黃會長，多謝。